咁我哋首先會有4件皮料啦，另外工具部分有鉸剪、火機同線要用到嘅。皮料部分呢，我哋有兩個一樣色嘅，就係佢嘅正面啦同背面，中間嗰塊就係佢個扣啦。另外仲有一個第二隻色嘅，就係會突出佢下巴嗰個毛嘅部分嘅皮料。咁我哋嘅做法呢，其實就會將呢幾樣嘢搭起嚟，係啦，到時候個樣就會係咁樣啦。咁背脊都係見到你皮面嘅部分嘅。咁然後我哋就會將下面呢啲窿嘅位置咧重疊，咁樣穿過幾層皮，將佢固定翻。咁左右位置我哋會最後先做，因為係佢嘅鬚嘅部分。咁另外頭頂同下巴兩個位，呢3個部分我哋會做咗先嘅。我哋會先做下邊啦，最後再做上邊嘅部分。因為咧，我哋會固定咗下面，然後再做上面嘅時候要重疊，凸起佢個面嘅位置啦，同埋我哋要落翻個扣嘅。好，咁我哋首先開始攞起條線先。咁條線呢，我哋係會一次過繼續用落去，咁所以用嘅時候記得唔好攞到咁前嘅部分。我哋用咗線尾嘅位置先，剩翻多啲線俾自己用。好，咁我哋首先反轉個皮料啦。我哋每次入針都記得一定要有皮料嘅背脊入針嘅，因為我哋最後收針都想喺背脊，所以我哋呢會喺背脊入針。咁我哋先做佢下巴左邊呢個窿啦，跟住就到中間呢塊都係呢一格，再去到最面呢一塊都係呢一格，然後我哋拉晒出嚟。好，跟住幫我預留大約1隻手指嘅長度，跟住揾手指撳住呢個線尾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將手上面支針穿翻落隔離呢個窿度。咁同樣呢，係要穿過晒呢3層皮料嘅。穿嘅時候，如果你發現篤唔過呢，我哋可以喺個皮面嘅位置再篤多下先，因為有時候皮底入針呢，佢係冇咁易穿得過，咁所以呢，你可以喺皮面篤一篤先，再繼續穿過去。好，跟住拉晒到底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你會發現正面我哋已經固定咗一個位置啦。咁我哋要做嘅其實係將呢2個窿呢來回咁樣兜圈。咁所以而家只係得半個圈啫。我哋經翻有條線，我哋起點嗰個窿入翻針，將佢拉翻去到尾。咁而家就為之將我哋要縫嘅位置包咗個圈圈啦。好，咁呢一個動作呢，我哋要重複嘅。我想將呢個位置圍繞去大概3個圈左右。好，咁呢度係1個圈啦。我哋繼續落去翻隔離嗰格。好，都係對翻準啲窿先縫。好，而家就係2個圈啦，跟住記得幫我拉緊。好，然後我哋再穿翻去背脊。咁呢度呢，就係2個半圈啦。好，咁我哋可以收針啦。收針嘅時候呢，我哋會用到鉸剪同火機嘅。咁就將個線尾剪成大約1-2 mm 呢一個長度先。然後呢，我哋會用火機，記得2件東西呢係打橫，我哋拼埋去燒，就唔好上下嘅。我哋要自己睇到個火，咁望住個線尾就嚟貼近皮面啦，就可以揾個火機扼實佢。好，再嚟多次，貼近皮面啦，2秒左右啦，扼實佢。好，然後呢，你會見到呢度形成咗2個結，咁摸落去呢，平滑就可以噶啦。好，咁做咗一邊之後，我哋做埋另一邊下巴啦，同樣攞翻起啱啱用過嘅線。好，都係記得我哋要喺背脊入針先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篤咗落去之後啦，穿過幾層皮料，同一個位置嘅窿位。如果發現背面好難穿呢，喺正面我哋篤一篤翻個窿先，係啦，通咗啲窿呢，我哋就會易啲縫噶啦。好，咁又係啦，拉到尾嘅時候，剩翻大約1隻手指嘅長度啦，跟住撳實佢，然後呢，就喺側邊穿翻出去，拉晒到尾。好，背脊我哋入翻針。好，呢度就為止完成咗1圈啦。同樣我哋做2個半圈，所以呢，穿翻落去隔離有個窿嗰度啦，拉到尾，背脊再入翻針。好，而家做咗2個圈啦，記得拉緊。好，
最後去返背脊。好，我哋可以剪咗佢收針，剩返1-2 mm 嘅長度啦。攞個火機，左右拍埋，壓實佢，左右拍埋，壓實佢。好，咁我哋就固定好個下巴位置啦。係啦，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去到頂嘅部分啦，你會見到上面會有一個裂痕同埋有4個窿嘅。咁我哋要做嘅嘢呢，其實就係將佢重疊，變成得返2個窿。然後我就會對埋後面嗰2塊嘅2個窿去做縫合啦，同埋會攝返呢個球喺中間嘅。咁所以首先都係我哋會喺背面入針啦。我哋先穿過咗1塊之後，再穿埋藍色嗰塊。然後呢，我哋就會穿埋扣嘅位置啦。跟住我哋就記得要重疊啦。好，重疊地穿咗一邊窿先，跟住穿埋重疊起嚟嘅同一個方向嘅窿。好，跟住係拉到尾，剩返1隻手指左右嘅長度啦，撳實佢。好，咁呢個時候呢，因為未拉緊晒條線啊，所以佢會彈開嘅。咁唔緊要嘅，我哋對返啱窿位縫就得啦。都係穿過晒咁多層皮料，剩返未穿嘅嗰一格嘅窿啦。跟住慢慢拉出嚟。好，你可以喺呢個時候先做返調整個立體嘅位置。好，跟住拉緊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記得穿埋個隔離先為之完成咗1圈。咁你可以呢喺側邊穿嘅時候呢，掀開睇一睇個窿位對唔對，因為而家比較多皮料，咁所以我哋要逐層穿返過去，要少少時間啦。咁你可以望一望啲窿位對返準未先嘅。好，拉晒到面又係，而家係1個圈，咁我哋記得拉緊。同樣做法啦，又係兜返個隔離。我哋希望將呢個位置做到最少2個半圈嘅，都係對返啱啲窿位先至縫啦，唔使淨係一味向前推嘅。好，推返隔離，呢度完成咗2個圈，最後我哋將佢去返背脊。好，咁呢個時候就可以做收針啦。咁我哋就完成咗個結構啦，就係咁樣。好，跟住我哋轉頭就做埋個鬚嘅位置。好，鬚嘅位置呢，我哋繼續用返呢條線啦。咁我哋逐格嚟啦，今次皮面定皮底入都冇所謂嘅。咁但係同樣我哋都係剩返大約1隻手指嘅長度。咁我哋呢就會喺度打結啊，我哋一齊打3個結。咁啊，將短嗰條穿過去，好似平時咁打裂啦，掹到最尾，繼續我哋喐短嗰條，又係穿過去打結。好，再嚟多下，再穿過去打裂。好，打好結之後呢，我哋就將條線剪返大約一樣長度先。我哋可以一次過最尾先修剪佢嘅鬚去到你想要嘅長度。咁到下面一樣啦，穿咗過去，剩返少少線嘅長度，我哋攞住短嗰條兜過去喺背面穿返出嚟，打一個裂咯。好，繼續再打結，又係喐短嗰條。好，再嚟多個。好，然後呢，剪返2條，去返大約一樣長度先。好，咁到對面啦，又係穿落去，喐短嗰條，穿過去，喐短嗰條。
我哋就完成咗佢嘅須須啦。咁可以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捉住一邊嘅須須，咁我會留大約2cm左右嘅長度，咁另一邊都係大約2cm左右咯。好，咁樣一次過修剪佢就會一致啲啦個長度。咁呢個兔仔吊飾就完成啦。